Hello， 大家好，邊度有筍盤咧？邊度就有阿俊。阿俊咧今日嚟到實里銀灘3期海悦灣啊，就係咧大家熟悉嘅小區啦，明星小區。今日咧要介紹呢個單位係69平方嘅啊，大兩房啊，2房2廳1衛，樓層咧就係實生樓。呢個家私狀態咧保持嘅非常之好嘅，就係一個拎包入住嘅狀態啦。啊，不過咧呢個小區嘅地段都係非常之好嘅，啊，去我哋一個商業街啦、3期嘅交通中心啦、市場啦，都係3到5分鐘啦就可以到達嘅，啊，到時候咧買低呢個屋苑之後咧，買翻部電動車揸下佢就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個單位咧業主咧而家制售嘅價錢咧係268000，紅門最手隨時可以過戶嘅，所以咧今日咧阿俊咧就特登過嚟影下呢個單位，出條片俾粉絲睇下啦，因為咧之前咧都好多粉絲關注問阿俊有冇拎包入住嘅海悦灣呢邊交通啦生活比較方便啲嘅，今日咧呢個單位佢嚟啦，好啦，事不宜遲，而家隨着鏡頭去睇下呢個單位究竟咧啱唔啱你。而家阿俊咧就上嚟到呢個單位啦，樓層咧就係實生樓，一個69平方嘅2房2廳1衛。呢邊嘅話係朝一個東北向嘅，可以睇到我哋一個小區嘅花園景觀，視野都係相當之 OK 嘅，呢個樓間距啦都係非常之闊落啦，呢邊過去唔話多啦，300米左右係有噶啦，前面嘅話可以睇少少嘅山景啦，呢兩條罅。不過咧呢個空中花園景觀咧都係夠用噶啦。呢個單位咧係業主咧前日放個盤到我公司今日阿俊咧就係上晝帶客戶啦，下晝有時間咧就係出條片俾 fans 睇下。呢個價錢都係非常之抵嘅，啱先開頭都講咗，總價只需要268000就可以攞低啦。而家阿俊咧企喺呢個陽台嘅位置啦。可以睇到呢個陽台有4.8平方嘅面積啦，呢個天花頂嘅話，呢個晾衫杆咧業主咧都係幫你整好晒噶啦，可以睇到咧上面嘅話有少少嘅甩皮不過咧係自然現象嚟嘅，自然老化，到時候咧嗌個師傅做一下油漆就 OK 噶啦。佢一嚟嘅話咧，開間係3米嘅客廳嚟，客餐一體嘅。呢個客廳嘅話有19.4平方嘅面積，可以睇到呢個牆面係還算可以，還算乾淨，就係呢邊嘅話有劃痕喺呢度，有少少嘅劃痕，不過唔緊要，問題唔大嘅，嗌個師傅重新油下漆都係幾分鐘嘅事情咧，呢邊嘅話咧業主係買咗一個整體式嘅一體式嘅電視櫃啦，上面可以擺啲擺件啦，擺啲雜物啦，都係 OK 噶。都係非常之好睇，一個啞光嘅白色嘅，非常之優雅。呢個沙發嘅話都係全部就係中送俾你噶啦，可以睇到呢個酒紅色嘅皮質沙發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非常之軟。而家睇翻嚟呢個餐廳嘅位置啦，業主擺低一個4人位嘅大圓台，不過咧69平方嘅先至有呢種格局呢個空間俾你擺低一個圓台喺呢度呢個客廳係咪顯得咧就係有啲第三房嘅空間感係咪？因為佢係69平方嘅入戶呢邊嘅話都係比較闊落嘅成闊咗1.5米嘅闊度喺呢度啦呢個密碼鎖咧業主都係幫你整好晒嘅啦到時候咧拎包入住就 OK 啦呢邊嘅話同樣係做埋一個一體式嘅酒櫃儲物櫃喺呢度業主咧係非常之識彈嘅可以睇到陽台呢邊嘅話，業主係擺低一個茶台呢個咖啡台喺呢度到時候咧一下茶啦飲下咖啡啦坐喺陽台嗰種凳睇下出面嘅陽台景觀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退休嘅生活咧就係咁寫意啦可以睇到佢哋家私咧都係落咗重本嘅唔講多啦幾萬蚊係要噶啦家私質量都還可以嘅。好啦，而家睇翻嚟呢個房間嘅位置啦房間嘅話咧同樣咧係擺咗一個1.5米嘅床喺呢度啦，都係皮質嘅梳化嚟嘅質量都係完全可以噶啦，到時候拎包入住睇翻嚟呢個房間嘅床皮嘅狀態保持嘅非常之好都唔會話甩皮嘅空調咧都係幫你帶埋一個吉利嘅牌子呢邊嘅話仲簡單嘅擺咗一個儲物櫃喺呢度啦
出面咧都係可以睇到出面都可以睇到花園嘅景觀咧，南北通透嘅，睇翻嚟呢個木地板嘅保養嘅狀態啦，都係非常之好噶啦，都唔會話泛起身甩格都唔會嘅。好啦，而家睇翻嚟呢個主臥房間嘅位置啦。呢個主臥嘅話咧，透內面積就係10.5平方嘅面積，可以睇到咧，家私嘅話都係成套嘅，業主擺咗一個黑白配嘅衣櫃喺呢度，都係一體式嘅，空調咧都係帶埋啦，呢個床嘅話都係1.5米嘅，同埋我哋一個小房間嘅床都係一樣嘅，質素都係非常之可以，真係可以用翻嘅，非常之舒服，一個3米嘅超大落地窗啦，同樣可以睇到外面嘅花園嘅景觀啦，就係咧平時過嚟冬天啦、養老度假啦，下面咧可以打下太極啦，熱下身啊，都係 OK 嘅，不過咧早晨嘅話都係非常之熱鬧嘅，下面就係有啲阿婆阿叔下面咧熱身打太極啦，非常之舒服。呢邊嘅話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可以睇到咧業主非常之細心，佢自己做咗一個分離式嘅乾濕分離式嘅呢個隔斷喺呢度，到時候沖涼嘅話水咧就唔會濺出去啦，呢個都係非常之好嘅，不過咧呢邊嘅話就係帶埋一個通風嘅窗戶喺呢度嘅，係開發商幫你整好噶啦。呢個洗手間嘅話都有3平方嘅面積喺呢度啦。呢個馬桶咧同埋我哋一個洗手盆呢個鏡咧，全部都係開發商交流整好俾你噶啦。呢個天花頂嘅保持嘅狀態都係 OK，唔錯嘅。而家嚟到呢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廚房非常之乾淨，講實話係有住過冇錯，不過咧佢呢個業主咧執得非常之企理，都係平時比較愛乾淨嘅。呢個爐頭同埋呢個油煙機非常之乾淨，塞埋呢個油煙紙喺呢度，到時候拎包嘅住，簡單嘅打掃係衛生就 OK 嘅啦。呢個生開門嘅大雪櫃1.8米嘅，同我阿俊係咁高嘅，都係幫你帶埋嘅啦。可以睇到咧，右手邊嘅話仲有空間成50公分俾你擺低電飯煲都係可以嘅。一字排一個廚房，上面咧好多儲物櫃喺呢度咯，下面咧呢個消毒櫃都係幫你整好啦。而家嚟到呢個生活陽台嘅位置啦，生活陽台嘅話都係2.8平方嘅面積，業主咧係封埋個窗戶喺呢度嘅，呢個窗戶嘅話行情價係去到2200蚊一個嘅，外面咧仲做埋一個鐵花窗喺呢度，呢個萬和牌子嘅燃氣熱水爐都係幫你整好晒噶啦，非常之新淨，都係啱先裝冇幾耐嘅，好白淨。呢個燃氣浴壺嘅燃氣表咧就係裝喺呢個位置啦，同樣咧洗衣機就係擺呢個位置啦，可以睇到呢個生活用途咧就係可以擺低平時嘅唔係咁經常用嘅生活嘅雜物喺呢度。好啦，而家介紹完咧成個單位啦，呢個單位咧啱先咧阿俊咧都係一一介紹咗啦，可以睇到呢個單位都係一個拎包入住嘅狀態啦，家私咧全部都係可以用翻嘅，保養嘅狀態咧保持個深度咧都係 OK 嘅，仲係69平方嘅，睇小區花園，呢個樓間佢咁闊落，樓層都唔低，有一個實新樓嘅，所以咧而家喺海怡灣呢邊、三期呢邊咧有呢種家私嘅狀態都係非常之難得嘅。之前咧有關注咧69平方嘅位置好啲嘅，中意海怡灣呢邊嘅環境咧社區環境綠化比較好嘅呢個單位都係非常難得過啦。價錢咧只需要268000做好攞低啦。業主咧係紅本在手，冇欠款嘅，隨時過戶。好啦，如果對呢個單位咧感興趣嘅，隨時可以聯繫阿俊。近期嘅選盤咧，阿俊咧就介紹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